暗恨那自愧，寒夜裏唔熟聲，叫聲驚覺到雨難離，倚窗偷聽，甚歸安靜，連間夫婿受劫刑，回房須當機警，好似初歸豬籠嶺，總之錯不虛認，對妻要奉迎，萬一長事經。嗰個貴常啊，咁夜都仲唔翻嚟你就知。哎呀，哎呀！入門未問榮夫事，雲斷香歸起雷霆啊！唉，強顏歡笑正啊衣冠啊，今宵苦樂由天定啊！唉，死得啦！夫人萬安啊！相公，你翻嚟啦！翻嚟啦！相公，晚安。萬安，夫人，請坐啊！你坐。係你坐。你坐。你坐啊！你坐。坐。夫人請手袋。夫人，今日我應東坡之約，踏雪遊春，至令你香歸冷落。來，對為夫奉上香茶一盞，聊後齊眉之敬啊！係呀，相公，呢杯茶唔應該係你斟俾我飲嘅。應該。計我話應該係由嗰個女人斟俾我飲至啱。俗語都有話啦，妾是斟茶大夫飲，又何須你先至籌謀代小聲呢？哎呀，夫人，你把面一沉，就嚇得我心如水亂啦。夫人，不如放下青雷醬，對為夫慢慢品嚐啊！好嗎？好。貴常，今日蘭亭之內，酒席筵前，可有婦人在座啊？冇啊。冇？冇。真係冇？冇咧。哎呀，咁就奇啦！嗰個坐喺東坡之旁，頭插紫荊釵，身穿牛衣裳嗰個女人，又係邊個嚟㗎？借得翻嚟嘅咩？夫人，我記起啦。今日風雪漫天，桃林靜啊，黃山小路甚孤清，有一個過路，啊，梗係有個過路姑娘荊捷英。哎呀，佢途風避雪入蘭亭，係
夫人，你真係聰明嘅啫。呢啲唔係聰明，呢啲係人之常情啫。啊，夫人啊，其實下官一向做人都係非禮勿言，非禮勿視，非禮勿聽㗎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哎呀，相公，咁我真係怪錯你啦。唔緊要，唔緊要嘅。你見否柳塘一對鴛鴦鳥，比翼雙雙喜樂平啊！夫妻對望更無聊，不如合作傾談先夜永啊！夫人，稍大，等我擔張凳俾你坐下。前啲啦，好重噶，夫人。又唔啱啊？都係太前啦，攤翻過啲。哦，好，呢度得唔得？夫人，請坐。夫妻好比同林面，歡笑言無。姐，又借咗俾人，你好膽啊你！夫人，記得啦。夫人，碧玉前乃馬先，對夫妻有言共聲。識我講。千拜萬拜，品德讚極嘅端正，人心愛慶。待我一宿嬌妻情，恨我失去了相思情。深深一分玉，我哋念下情好嘛？夫人，冇打啦，我認係啦。偷一次未為多。吓？偷一次都仲唔夠？咁你仲想偷幾多次啊？夫人啊，偷一次啫嘛。一次咯。人哋啊，偷好多次㗎。咁你又學佢哋咁偷好多次咯喎。咁我又唔敢，一次就夠啦。錯一次又可恕，聖人皆有錯，何況艷福是天性啊！花染落若紅啊，薄醉如春風，平伴飄琴，頓失我矜持性。你都有矜持嘅咩？此嚟走馬看野花，最後不留緣分也，啱提春呢夢，醒
後不留影啊！我最終遺失了碧玉錢，待他日殺回相思情，好嘛？係啊，先攞翻嚟啦！啊！打在郎身上，痛在腦，心驚愛世寒盟飛天，定自然屬父未了情。念到黃山再把鴛鴦定狠心無奈，我專飄飄血淚已凝眸，手震心搖，揮不驚難打。哎呀，哎呀，阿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，冇打啦，夫人，夫人，係你冇打啦，我認係啦，夫人啊，你高抬貴手，我只怕打在郎身就痛在你心喎。倘若閃了纖腰，我就最難洗淨啊！夫人啊，唔捨得打就冇打啦嘛，夫人。冇打啦。難得你個樣，你睇下你個樣，你仲可以咁嬉皮笑臉嘅喎。你睇下，打到我隻手都起晒你起枕我起咩啊？嚇？點知你起咩啊？啊？貴上，你啊，你都唔知錯一次㗎啦。我都知，我玉碗纖纖係鬥唔過你皮粗肉韌㗎。夫人啊，好痛啊！想我唔打都得。嚇？我要你跪在樓前，正宗思過到天明。做得。貴上，你去邊啊？夫人啊，我去閂咗道門，未至俾人撞入啊！睇見我呢副可憐嘅光景啦。唔准去！如果要出門嘅，就不如唔好跪啦。古語都有云：知恥近乎勇。大丈夫知錯能改，又怕乜嘢跪對神靈啊？你跪唔跪啊？唔跪又出刀。我跪。跪啦嘛。跟跟我嚟咯。哦，好啊。跟我嚟呀！咁你行啦，夫人，我跟緊你噶啦。又要跪，日日都跪。係咪我膝頭哥咯？貴上，啊！我今晚呢就又為你畫個大啲嘅圈俾你跪。哇！睇住啦。哇！再大啲啊！今次瞓覺都得啦。唉，好嘢，夫人。跪啦！我都話你愛我噶啦。你知就好啦。唉，真係，夫人，咁我瞓好定跪好啊？你中意一字馬都得㗎。一字馬，呢個圈細咗啲喎。唉，夫人啊。哎呀，唔係呢度啊，前面有個凹位㗎。凹位咪對到正咯。夫人，唉，街前路濕，你俾個鴛鴦枕俾我，墊下個膝頭哥都得啩？欠奉喎。唔俾啊！唉，我跪向嘅花間就話罵兩聲，花也絕冇情我拖我啦噃。
邊敢吐你啊？你仲嚟吐我吐我啲花啫嘛。黑麻麻一片，邊度有花啫？邊度見到花？哇！喺邊啊？咁多花你都睇唔見，18一枝花，你睇下幾多枝花？嚇？有冇呃我喎，夫人？咁又係幾千枝花喎？哎呀，你呀，古靈精怪，唔睬你啊！路殺錯金屬風太無情，翠花近龍影，整晚未有停我呸！夫人啊，咁大粒嘅，乜你神出鬼沒嘅啫？你咪企呢邊嘅咩？你睇下，你仲係騙我？夫人你又呃我啦！咁大粒邊係我㗎？你得2粒添啊！ 2粒，係啊，唉，係啲汗水嚟嘅。嚇唉，夫人啊，我邊敢欺你嘅？我批啲風啫嘛，咁衰嘅，成晚都未停過嘅。你啊，一陣間又話啲花，一陣間又話啲風，你真係好顛簸啊你！唉，月濕更正，風凄龍勁。哇！死啦！真係翻風天，有啲凍添。貴上夫啊，翻風啦！我知啊。我都要翻去鋪床暖枕瞓覺啦。你慢慢夫人跪啦，，你就好啦，有覺瞓。早唞啦。唉，鬼叫我半夜嬌妻，宿夜晒未結情，暗中兩定情，朦朧迷路徑，罰我貴詞罪太輕。怨聲弄騷靠害人，再問切合性，犬之斷赤誠，搞到我罰跪難情，硬自卑無情情。哇！真係越夜就越凍添，哎呀慘啦！夜闌人靜。就算求其生嚟救我，好心都瞓咗覺啦。哎呀，我醒起啦！東坡兄今日對我講過，佢話黃州鄉黎還有出之條，其中有云：凡女子嫁夫者，5年無所出，不納偏房。倘若拒夫納妾，得而優之。所以佢分明係犯咗7出之條嘅，佢都算惡得耐啦。我唔跪啦。東坡土中揚眉畫，揮上回復丈夫話應，待我一聲囂喝坐堂前，步入房中，不威風牙清啊！今日瞓得幾冧啊！今日你啊，同我開嚟。相公，閨中尚未有命，因何你回房不跪呀？佢以後啊都唔會跪㗎啦。你啊同我聽住啊，不孝有沙，無後為大。我而家要正正式式娶我偏房，你答唔答應？閨上，你呢句說話係講真啊，抑或係講笑㗎？真嘅。陳閨上，上我嫁入陳門，曾有3
仗約法，就係你娶妾歸堂之日，便是我下堂求許之時。你敢唔敢寫下休書，同我斬斷夫妻恩情啊？乜唔敢啊？係一紙休書容易寫，趁你覆水難收，以斷納情。欣啊，夫人，你俾我吹個琴秋，翻嚟添雅興，好嘛？寫未寫咯？胭脂款客為俏花榮啊，畫出呢天難成幻影，相爭難以説和平，這幽説寫盡男兒情啊，黑之白子。我而家就過去寫。過嚟寫咯。河西冷冷嗌靈寫啦嘛，講得出又做唔到，嗰啲咪就係閨中牛馬咯。你唔敢寫啊？唔敢寫俾我接筆案。我唔敢寫啊！我而家就寫。不過要上休書，愛侶情啊！你估我唔敢寫咩？我係諗下點樣寫啫嘛。講乜嘢血天男兒斷難功敗在誰城，烈火燃眉心擔情啊！我而家就寫。你去邊度啊？你唔好理我，陳貴上，我都並未犯七出之條，而你竟寫下休書，我而家要去
刑部課堂來控告。你未犯七出之條？哎呀，唔通我寫錯咗？錯就冇錯嘅，不過漏咗一句啫。漏咗邊一句呀？漏咗邊句，我一陣至話你知。貴上，我嚟問下你先，你可有兄弟呀？一共8個。子侄呢？子侄就犀利啦，子侄就成群啦。好，等我而家將黃州鄉例讀清楚你聽下。好啊。黃州鄉例立有7出之條，其中有云：凡女子嫁夫，夫無叔伯子侄5年無所出者，其夫得立偏房；倘若佢夫立妾得以休之，你咪就係漏咗夫無叔伯子侄嗰句啦。哎呀，弊啦！呢次真係俾蘇東坡害死我啦！哎呀，喐我妻，你算你行開啊！以成墨龍骨用情，共上歡堂，相聚定難。喐我妻，你聽我講啦，我冇心㗎！哎呀，喐我妻，唉。玉色心頭怨，誰料木匠擔架，只手迎難。